媽咪好肚餓，有乜嘢啊？條老底勒實佢，我一陣先食飯。放飛。得兩字，即係我啲好朋友得兩字。我哋去參加集體婚禮好唔好啊？模仿婚前婚後叫老公，老公，老公，冇啊，冇錢，有冇幫啫？我點去開工啊？你要幾多錢我打本俾你？之前有冇錢㗎？冇我哋之前都冇錢嘅，慢慢咁樣做落嚟嘅啫。小胖妞一臉質疑。你想媽咪俾幾多錢你做生意先500萬。 ？500萬啊！新娘子行到咁豪邁嘅喎。跳舞啊，真係我親話自己跳舞。可以食㗎。你想食啊？係啊，都會 cut 嘅喎。點絕對唔會出嘅，好嘅好壞，你覺得依依肥唔肥？唔肥好靚女，好靚好全部好靚。等陣間爸爸問我有冇俾瓜子啦啦食，咁點算啊？我點答啊？冇啊冇啊，我冇食瓜子啊，冇食瓜子啊咁樣。做咩啊？